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如果大家有記憶嘅話咧，都知道我早前咪話自己身體抱恙嘅，其實都唔係一件小事嚟嘅。不過好彩咧，有阿媽媽方太嘅湯水滋潤啦，而家係慢慢恢復翻元氣㗎啦。不過咧，由我抱恙至到而家，其實都輕咗3至5 kg。有好有唔好嘅，好嘅地方就係女士就係瘦身係終身嘅事業啦。但係唔好嘅地方咯，真係個元氣咧有少少受損嘅。我好記得我啱抱恙，跟住就去照下塊鏡，哇！見到塊面又黃又黑嘅，我好怕呢個成為一個常態啊。咁雖然媽媽咧就係不辭勞苦咁成日煲湯俾我，但係佢經常喺啲天氣惡劣嘅環境，譬如紅雨黑雨啊，或者暴風球都照煲湯，我自己都好擔心佢。咁所以我就問佢就話：喂，不如咁啦，我自己煲啦，我都 OK 嘅烹飪嗰方面。嗱，我喺籠底嗰度咧，摷到一塊花膠出嚟，呢塊花膠都有啲歷史㗎啦，我估有冇10年都有8年㗎。咁我問我媽：喂，點整啊？跟住佢講完一輪之後，哇！原來咧係要薑葱出水啦，跟住又焗佢啦，跟住咧又唔知點樣過啦。哇！我聽完之後已經頭暈眼花啦，搞唔掂啦。咁點算好咧？咁然後真係喺呢個時候咧，個 timing 係非常之好。喺網路上有位朋友啊，佢就係嚟自呢一個香港百年老字號嘅參茸海味店，係叫萬順昌嘅。佢喺上環永樂街，大家可以見到佢鋪頭。佢介紹就話佢哋咧公司有個產品叫花膠圓，唔使煲花膠都可以飲到花膠。我話吓，有冇啲咁神奇嘅嘢？我未聽過喎，堅唔堅㗎？咁所以我本住咧呢個做 YouTube channel 主持嘅精神，我係大量做啲資料搜集，同埋攞到盒產品翻嚟咧研究下佢嗰個嘅說明書嘅。咁發現佢話咧就係將花膠嘅有效成分質化為微米級，即係容易吸收啦。咁飲咗之後咧，佢有強大嘅保水能力，同埋可以鎖住肌膚嘅水分，注入保濕嘅膠原。哇，堅唔堅啊？咁啊，裡面一盒咧有8支。我就試咗佢大概係1個月嘅時間，喂，發現真係 OK 喎，50ml 嘅呢個產品，咁飲完之後咧，佢甜甜地嘅，咁亦都可以入口。然後咧，我就介紹埋俾我媽，因為我媽好貪靚嘅，因為我話：誒飲完之後個皮膚咧，當然有佢嘅湯係最重要啦，但係加埋呢一支嘢嘅時候，嗰個皮膚咧有翻彈性，同埋嗰個嘅色水咧冇咁黃冇咁黑嘅，皮膚嗰個毛孔 fine 咗好多。咁但係因為佢甜甜地嘅時候，我都問翻相關人士，究竟我媽咪譬如患糖尿病嘅患者飲唔飲得嘅咧？佢話原來一支呢個花膠原咧係有大概嘅1/4個蘋果嘅甜度嘅，咁所以如果佢哋食到生果嘅話咧，其實都應該係可以飲用嘅。當然你如果有疑問嘅話，都請教翻相關人士嘅意見啦。咁我試過呢個好嘢，覺得真係 work 喎，所以就介紹俾大家啦。